近期嘅戲咧，好多都有時空穿梭啊，包括呢個《西遊記》啦，甚至係超時空要愛啦，都係有呢個回到未來啊，或者一啲time travelling 啊咁樣嘅情節嘅。你係咪對呢個情節特別有興趣咧？其實我係即係嗰時候曾幾何時有一個咁嘅理念啦，我自己即係唔係理念，我諗係有一個咁嘅即係百厭嘅諗法啦。我係試圖係想將嗰四大名著小説咧冚唪唥搞到佢顛覆晒嘅。第一就係《西遊記》，第二就係《三國志》，跟住就《水滸傳》，跟住《紅樓夢》咁樣嘅。咁啊，時空穿梭係一個擺喺呢啲戲裏邊，我覺得係好有趣嘅嘢嚟嘅。咁啊，所以《超時空要愛》嗰時候寫呢個劇本俾黎大偉拍嘅時候，就係有個咁嘅諗法啦。即係冇乜特別話係時空穿梭，我特別中意嘅嘢嚟嘅，只不過係啱嗰個故仔發生咁嘅嘢。拍呢類咁嘅戲都需要好大量嘅特技啦。咁喺當時嚟講，喺10年前1995年嘅時候，你會唔會覺得當時係未能去到你達到嘅理想呢？你講緊10年前星仔嘅16世紀，嗰個當然唔滿意啦。嗰個時候，所以點解嗰個時候我拍啱啱我剛才講咗，我拍完第1、2集嘅時候，我開始發覺原來以個小我嘅世界嗰種小我嘅愛，原來有相對另外一邊嘅大我嘅愛。咁嗰個時候我諗到唐三藏呢個古仔嘅時候呢，我係唔夠膽拍嘅。嗰個時候唔夠膽拍，因為嗰個特技係未成熟。即係你叫我拍有外星人啊嗰啲嘢，我根本唔可能拍。直至到前年我幫星仔我監製佢功夫嘅時候，咁我先至開始真真正正感受到特技嗰種成熟嘅程度。當然我哋唔可以同荷里活比較，但係如果我哋香港唔繼續行多一步咧，我哋永遠就係退後多一步。你係唔夠人嚟，但係你試圖行前一步咁解咯。咁所以我覺得係時候去拍呢個戲咯。呢個戲係咪你第一次喺大陸攞景呢？呢個喺呢個西幕啊、沙漠啊、黃沙啊咁樣，你對呢個戲嗰個幫助有幾多咧？坦白講，當時我係冇諗過嘅。當時嘅我拍戲，我先講翻先頭講話，而家大家都當咗呢個係一個神話，一個經典。但我講俾你聽，真正嘅經典喺前邊咧，係一個好普通嘅意念開始嘅啫。所以我唔想美化而家今日國內大家對呢部戲嘅成就，但我又唔想即係刻意去講當時我係其實咁諗，唔係。當時我拍戲嘅方法其實我要快快手快啲拍完一部戲賺錢，幫周星馳。咁我要去取景，我咪去中國大陸攞景咯。咁我去嗰時候，我咪去諗啊，有啲好得意嘅景，我咪去拍咯。咁你話係咪嗰個景特別好刻意去咩呢？即係唔係好刻意嘅，但係要求一定有。你即係作為一個導演，我希望有一個咁嘅黃沙土地，我希望有個乜嘢。咁嗰時候嘅反而嗰個話嗰個意境啊嗰啲係你去到睇景嘅時候，你有嗰個感覺嗰樣嘢，你就停留咗喺嗰度嘅啦。即係反而冇後期我拍《天下無雙》嘅時候，《天下無雙》嘅時候，我開始我對攝影美術每一樣嘢我都要求多咗啦。因為嗰個時候我自己拍戲嘅心態亦都唔同咗。因為嗰個時候我開始我係懂得享受拍電影。我係每一日開工，我知道我係同啲工作人員嘻嘻哈哈拍戲，同我拍緊以前嗰啲戲嘅時候，好似日日去到現場，好似大家仇人咁殺人放火啊！喺度咿哇鬼叫啊鬧啊咁做乜嘢啫？拍戲啫嘛，使唔使咁啫？咁你可以每日去enjoy部戲，人哋每日剪片你好開心，到你上畫你可以好開心㗎。咁呢句説話就係我同周星馳拍功夫嘅時候講嘅嘢嚟嘅。嗰時佢打去加拿大，佢初打嚟嘅時候，我冇應承佢。咁啊，直至到後來我同佢即係大家傾嘅時候。我叫佢 promise， 我一定要部戲好好玩翻到嚟，同埋即係我話唔好喺現場令到大家啲氣氛即係鬧人啊唔好嗰啲嘢。咁所以我拍完成部戲功夫之後呢，我係好開心，因為我覺得周星馳係做到我心目中一樣嘢，就叫做發財立賓，係真係成個全程裏邊我冇聽過佢，至少我喺現場佢冇鬧過一個人。
咁呢樣嘢我係覺得係作為一個導演能夠做到咁係一件好事嚟嘅，即係令到啲工作人員同你一齊工作開心係好事嚟。但係你拍呢個戲就95年嘅時候咧，你係以一個咩心態去拍呢個戲咧？點解有咁嘅轉變咧？你自己都係對拍開喜劇㗎。剛才我都講咗，就係《西遊記》開始嘅意念嘅時候，冇諗過要做一樣好經典嘅嘢，只不過係一個好頑皮嘅意念開始發展到今時今日咁樣。咁相信佢哋都問過我嘅，即係佢話佢又問過我咩後現代啊諸如此類，我都唔明咩叫後現代。咁原來後來佢話俾我聽，原來咁解。我睇睇下，咦又有嗰啲意念喺裏邊喎。咁即係可能即係嗰啲人去睇我個作品嘅時候，佢喺裏邊感受到一啲嘢，解讀咗出嚟啦。咁而嗰個創作人咧，佢哋嘅解釋就係我潛意識係咁樣咯，所以變成咁樣咯。即係等於92黑玫瑰當其時，我點會諗到一唱完嗰套戲之後，就唱咗10幾年港產片都一路唱歌嘅啫。咁你話我係咪特登要做一個經典嘅嘢出嚟？唔係，我又係一個好頑皮嘅意念啫嘛。你話我最刻意嗰次係邊一次咧？我自己只有一次，我承認我係想做一啲嘢嘅啫，就係《九一神雕俠侶》。我好想去拍一個漫畫嘅電影，咁我就好營造嘅，無論攝影、燈光、造型嗰啲嘢，係睇到係以前我唔會咁執得咁細嗰啲嘢。我係一個好懶惰嘅人嘅，即係我係得㗎啦，即係得㗎啦，咁就去拍得㗎啦。咁喺《西遊記》嚟講，我就係咁樣咯。我當時我又冇話諗過要做一件好轟動嘅事。咁但係我都好開心，即係嗰啲觀眾佢哋咁中意。你點樣睇呢個戲嘅動作咧？你點樣同阿錢小松合作啊？咁雖然呢個戲個動作場面都唔係太多。其實呢個戲嘅動作唔多。咁小東佢過往佢嘅風格一定有喺度咧，程小東式嘅打鬥。咁但係當時我哋呢個戲嘅成個戲嗰個重點咧，就唔喺動作度嘅。我哋始終都係喜劇，同埋講一個愛情故事。從來你國內大家觀眾睇完呢個戲之後，佢唔會講話啊！你嗰場牛魔王好好睇喎，或者嗰場孫悟空好多馬騮仔落嚟好好睇喎。即係佢哋冇講呢樣嘢。咁其實已經即係答晒㗎啦，啲問題全部答晒㗎。觀眾佢覺得啊，佢打佢又唔會話佢唔好睇，但佢又冇話特別好好睇。咁我覺得佢做到嘅，以當其時嘅特技嚟講，就係恰到好處啦，恰到好處。多謝導演今日阻你好多時間，希望好快又見到你嘅新作啦。